快啲就嚟又停㗎啦！哇，好凍啊！哇！係啊，行過嚟啊！展望台近鏡。叫埋個妹妹出嚟影張相啊！呢幅相啊威晒啊！噴花林會啊嘛！雲園啦，各位，頭先喺個山度咧嚇轉下轉下翻嚟雲陀陀啊嘛。嗱，聽日咧嚇個行程，咁啊就八角，去到呢個係即係可以講話釀酒區嗰度食個晏晝飯。咁應該11點零12點食大㗎啦。咁啊夜總會嘅團友咧留意，嗱咁啊你唔好着運動褲，最主要係。嗱，度度都一定有暖氣嘅，因為注重暖氣多過冷氣啦，絕對凍嘅時間長過呢個係熱嘅時間，所以裏面根本就唔會凍嘅。嗱，你可以放心，總會就做到咁嘅樣㗎啦。嗱，咁我哋長途今年 EMBASSY 啊，漢大同佢比摸比細間啲，因為嗰半年呢個係寶齊來勞力士嗰個係代理勞力士標行嘅，都有幾層樓咁高嘛。咁啊，2樓就勞力呢個勞力，咁啊跟住再上一層樓咧就賣水晶嗰啲嘅，奧地利嗰啲啊 Swarovski 啊，和仔乜嗰啲咯。水晶啊平啦，我呢條友上次買成紮啦已經，呢隻又話 retire 啊，呢隻退休㗎啦，唔出㗎啦。咁佢自己比較個價錢都話呢個平，特別如果你買咗錶之後咧，你不妨問佢攞張 discount 嘅 voucher 啊。客人係收嗰啲瑞士軍人殉職。我幾件冇做都係。有個零鐘頭嘅時間，咁佢出嚟要購物，我應該落手。你見到好水面嗰度咧，好多呢啲前日落深嗰條木橋啊，咁有班人燒過嚟嘅。晚安晴晴啊！晴晴依掛住你啊咁啊！晴晴客姐，呢個交通總路線，一週會喺呢度走。而家後邊呢條咧就係買錶嘅地方嚟嘅，呢間鋪頭嘅冚唪唥喺晒呢度，所有賣名錶嘅鋪頭喺晒呢度。呢條嗰條木橋啊，木橋裏邊。即係冇心機，我即係話，即係冇心機行捷徑，即係行捷徑咯。而家等。好食嘅話，你嗰排有冇睇？點啊？關咩事啊？冇要流文。佢都話到到。而家咧就過邊界，咁就導遊喺度搞一啲退稅嗰啲吸引。而家趁住過邊界就落一落嚟伸一伸腳。嘅我哋嗰度。好啊！我食田螺。咁啊，各位團友，咁啊前面咧好快咧就會到餐廳嘅咯喎。開餐。係咪上棟食下餐先啊？有啲咁嘅芒前豬豬料唔料到啊？冇乜味啊？冇味。後邊豬豬啊，因為後邊咧啊嘛，我嗰啲中國式嗰啲田螺啊。唔好買大好嘅煎鵝過嚟啊嘛，好乖嘅就，兩個都要買。
喺呢間餐廳度食晏晝法國大餐啊，有呢個豬扒烚鍋嘅豬扒，好食嘅，有個表面。嗱，平原比較多。咁啊啲葡萄園咧嚇，咁啊就細細嘅，可能咧你望落去咧一大片啊，或者幾畝地，有啲大咩地區啦，所謂嚇咩莊。中途又休息一下，咁大家再個鐘頭就可以去到巴黎。誒落營啊！有冇嘢食啊？空肚飲啤酒。咁其實塞納河當然亦都唔係純粹係俾遊客遊船河嘅一條河，咁啊最主要咧嚇亦都係海上嘅一個重要嘅通道啊。冇啊！呢個中間嗰個尖塔，咁啊尖塔越高就越好啦，可以更加接近上帝。咁啊右邊呢個咧就係舊嘅書報攤，咁啊呢個塞納河有啲展覽㗎。咁啊純粹就係睇畫咯。啊嚟緊我哋咧就應該要過去，因為前面係協和廣場或者叫和諧廣場，曾經嘅6月15呢個皇帝用呢個名咧做廣場6月15。咁啊呢個就係皇帝皇后當時喺法國第一次法國大革命，咁啊被人民有邊有好多嘢買 Longchamp， 哇犀利啊，名店街好，都明唔晒。啊左邊一陣會見到一間大教堂。咁就都覺得佢都幾乾淨。